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Sometimes Video， 我係 Samson 啦。咁今日咧就係抽呢個抽卡啦，係啦。咁順便介紹埋呢隻 game 啦，叫魔法師與黑貓為之魔法使啦，魔法師是但啦，魔法師與黑貓為之係啦。咁其實佢係台灣 game 嚟嘅。咁個玩法咧就係百萬富翁咧，大家唔知有冇睇過啦？咁就係你 RPG 形式咯，就係你抽啲卡，然之後就會俾嗰啲叫咩啊？問係啦，俾問題係啦，俾一條問題，然之後咧就有4個答案你揀，咁樣我試玩一次先，我陣間抽卡係啦，跟住然之後睇血量啦，睇呢啲幾靚喎呢卡，1512133。好型棍嘅，但不過我搞到好似啲咩啊？嗰啲叫咩啊？遊戲王係啦，咁我啱啱新玩冇幾耐啦，咁好幾虧啦。同埋入邊咧，佢問咗啲題目咧，其實係有啲係非常機智，有啲係非常機智啊，有啲係台灣題目嚟嘅，所以我唔係幾識嘅。係啦，咁有屬性揀啦，可以揀咩屬啦，咁揀雲科。萬好言，萬好言，萬好言。嗱，呢啲就係醒目嘅題目啦。係啦，出得幾好，即係你一定識嘅，你唔會講錯㗎，唔會答錯係咪先？動漫為遊戲啊，因為水克火嘅，火克雷，雷克水。喂，又係咁嘅喂，航海王老夫，抽吉斯。我冇睇過，但係即係呢啲係冇睇過都會，即係冇學識都會知道係咩答案咯。個名勁低能嘅，真他媽嘅。係啦，咁佢就會跌啲卡出嚟。咁其實啲卡多數都係攞嚟賣㗎，冇乜用㗎。多數都係打啲週末任務嗰啲先會有用嘅。咁火啊，火克雷。真係難，我講係廚師喎。廚師咯。哎，國王點解你知係國王啊？唔知喎。好強嘅。唔知喎。咁強嘅。係啦，國丹又嚟過我哋玩啦，例如佢哋抽嘢陣間。我知啲鬼會留喺空嘅原因係我哋冷像元素。冷像元素啊，係型嘅。係啦，今日曬嘅啦。幾痛㗎？水。啊，唔係喎，水呢條龍扣得好低喎。光啊，對於咩嚟講係害蟲？葉啊，其他嗰啲都唔似係。對於電子葉係害蟲之葉。誒，殺得死喎都係啦，咁佢又出咗啲垃圾出嚟啦。叮！叮啊！快叮啦！啊！佢唔出寶箱喎，偶爾咧去到某個 percentage 咧，佢係會出寶箱，咁啊即時答啲問題嘅，咁就反而唔係好似依家咁樣俾你去。我哋揀3色題啊，3色判斷題。喂，青蘋果、麥蘋果為邊度？臭啊！哇強喎，都勁嘅，都勁嘅，你好好彩喎！嗱，咁就殺咗啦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如果打啲特別任務同埋周日嗰啲咧係難好多㗎，即係都係同普通 game 一樣係有分初級、中級、高級嘅。係啊，去到99% 就打大佬啦，我哋其實大佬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同埋咧，普通 game 一樣咧係有技爆嘅。你見到佢呢度側緊有火球仔咧，係啦，呢個火球仔應該可以喐佢嘅。咁我哋就係啦，俾少數火焰傷害啦。係啦，咁有2隻冇咁半血啦。理科，因為國家公共語言嘅敏感指標，英語使用唔知喎，英語點改嘅？我有陣時好多都係唔明咯，我死晒啦，已經死晒啦，係啦。嘢，咁我哋睇下佢出嚟呢啲係垃圾，係咯，垃圾嚟呢啲。跟住我哋就睇卡片啦，販售。
唔係樹熊，原來用嘅係樹熊，有個進字嗰啲咧係進化素材嚟㗎。呢隻咩嚟？我唔識你喎。走。係啦。咁點解今日要嚟抽卡咧？最主要目的咧都係介紹翻隻 game 啦。講下調翻轉，最主要係抽卡係啦，其次係介紹翻隻 game。咁原因咧係因為咧下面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首次限定25個已經係抽10張啦。咁唔知勁唔勁啊？不過上面啲卡，呢中間呢度啲卡好吸引啊！特別係呢隻天畫之主。嗱，不過咧，我哋首先可以抽友情卡先，因為友情卡會出到啲A 卡，都會出到 A 卡，係啦。咁當然 S 卡係最勁啦，不過冇乜嘢。佢抽到啲 A 卡、S 卡全部都係嗰啲咩啊賣錢嗰啲咯，空間不足10張，少咗全部。即係要夠位，咁我開位咯。一張爭咗3個，增加咯，夠未啊？25、39夠啦。因為轉完我哋抽完啲友情蛋之後咧，就係啦，就會抌咗佢先嘅。10發，睇下先，佢點樣10發法？哇！嗱，第一張嘢 A 啦，呢張就係呢個就係買錢，哇 B 喎，C， 跟住全部 C， 哇好核突 ！Oh my god！ 進化。垃圾 C 進化素材，咁啊10張啦，到10張啦，咪都 OK 嘅。有張 A 咯，有張 A， 唔係 A 嗰張賣錢嘅 ，B 嗰張有冇升啊 B 張？嗱，你見到進化嗰度已經填滿咗2個咧，即係佢再升只不過係去到 B 加嘅啫。咁3103如果其實冇乜用嘅，好，佢哋買卡。呢隻啦，係啦，呢隻進化1次，有人樣嗰啲似乎係正常之嘅。留住你先啦，難得你叫 B 卡。係啦，咁我哋睇下如果呢個保護咧，嗱一賣可以賣成10萬蚊，賣 B 卡都冇用啦。我初頭係攞咗佢嚟打個咯 ，OK， 打怪啊真係。好啦，你哋抽多次10發轉10發友情，睇你好運啲定係我好運啲啊？而家都好嗰啲絲巾，哇好早勁嗰隻嘢 ，rare 咯，呢隻，中過，呢個係經驗書，垃圾，喂，呢度好型啊！O K 勁啊！唔係喎，嗱不過 O K 勁喎，張 C 加咩嚟㗎？你可以升2次，即係 C 加 C B 加B 喎 ，C 加 B加可以升到 B 加，咁好型棍啊佢！跟住仲有個女人 B， 哇嗱呢張勁嘢啦，見唔見到 ？B 可以升 B 加跟住 A 加，跟住 S， 即係呢張係 S 卡嚟嘅，係啊咁樣睇咯，即係唔好睇到佢話 B 就依家廢咯，唔係啊，進化到就勁嘢嚟㗎。好，我哋買個卡先。即係你隻白虎1升，慢慢升到上4升5升。跟住留翻啦。跟住我哋仲可以抽10抽係咪？但不過我哋已經冇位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去強化合成，唔係剩下隻水啦。因為其實我咧同埋我係冇水嘅咯，所以我呢度咧留咗好多水嘅進化素材係經驗素材喺度，即 A 啦，啲經驗書啦就係、你見唔見到啊？經驗係好多嘅，成1000嘅。S 級經驗書我就唔擺落去啦。嗱，你啊一升年6610591啦，睇下先啊，佢要去到幾多呢？咧27呢啦，已經30呢可以進化，當然要進化素材啦嚇。咁嗰啲就要再儲啦。係。睇下佢進化素材係咩先？睇下先，卡片保護。進化得喎！等陣先啦，咁我喺度進化埋俾大家睇，唔難嘅一啲都。有素材有啊，已經有素材啦，食晒㗎。9先有食晒落去先。S 級書啊！等陣先，我火需要啲定雷需要啲啊？雷係邊兩隻啊？雷係呢隻，雷係呢隻。火咧？火係咦？
需要啲喎，似係火係只係雷一雷，留翻雷佢吧。291啊，大嗰個食咗先，係升唔到。宿舍唔係我升到喎，1呢喎。死啦 ！No， 真係㗎，得意喎麻辣元素，可以有咩用啊？293，佢就升實，佢就升足佢添，點算啊？你 OK 喎呢啲都私家素材，咁啊唔好留太多私家素材啦。試下321升到幾多先？慢慢砌上去嗱，你哋唔好學我啊！哎呀，死，爭1咧 ！Oh my god！ 緊張，私家有2，而家經驗30，哦係因為佢水所以經驗高啲，其實都唔係咯。31、39。好糾結啊！究竟我食咩落去？等陣先，我睇多次佢要咩進化素材先。你可能已經食咗呢隻物。冇，我呢啲係水 OK。咁我哋去打一關，然之後收啲垃圾翻嚟咪得咯。哦，我哋陣間再見。打到入嚟啦，耶！打到入嚟啦。係啦，我哋爆技屈細路。係嘅，我唔想開晒技死唔佢咯。中間嗰個係轉式技嚟㗎，有機會真係死唔晒。火就可能死唔佢，死咗佢。死晒係死晒嘅。哎呀，好卡添。出聲，得有卡啦嘢，食咗佢先。有張水，有張先。嚟，等下先隊伍嗰度改咗先，因為要換走條龍都係食咗佢。夠 cost 決定。嚟啦，係時候啦，食咗啲垃圾先，睇下夠唔夠先。呢個夠唔夠啊？29啫。咁分鐘食埋條龍都唔夠添。夠啊，4龍5夠啊，一定要夠啊 ！Yes next 啊！好嘢，我哋去進化。我都未試過進化，第一次進化。咁中喺隊度嗰啲唔可以進化。睇下我未見過進化個動畫，一樣嘅喂，咁鴨嘅喂，點解變咗紅色㗎？進化成為虔誠嘅信徒沙夏，幾高啊？機智啊！37378B 加 A 加 S 係啦，啱嘅啦。好啦，嗱嚟到最重要個 part 啦，夠唔夠位先？唔好同我講唔夠位啊！抽10張。29、30、9號。good。接嘅。嚟我哋一齊撳落去。1、2、3。嚟啦！10張啦，佢一次過出晒10張啊，應該。又係好似頭先話，係出晒10張。金、銀、黃、廢卡、銀卡，應該唔差，最後一張金卡，耶！有3張金啊，靚 B，哦，就算係普通都係 B， 金顏色係咩啊？顏色 B 加，哦，金卡，哇，好型喎呢隻，好似好勁啊呢隻，哇！好核突啊！做乜隻咁大？你做一隻娃娃好核突啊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唔錯啊，3張 A。不過即刻變晒做水咯，我即刻水隊毛咯已經。
呢個係咩啊？哇 A 加 SS 加咗㗎 A 加 SS 加 C 問號問號，可能 X 咧 SS 可能係 SS 啊，唔知咗 A 加 SS 加呢個去到 S 加 A 加 SS 加，喂咁即係呢張好勁喎呢個咩夏德麗亞，唔係睇下其他先 B 加，呢張冇啦，呢張去到 A 啫，去到 A 加，唔係呢張係去到 A 原來相同咗係兩張 A。呢張 S 都好勁喎！呢隻咩啊？全體小說，其實好多都好似，同埋咧佢已經有10呢嘅啦。OK 嘅係啦，咁換言之咧，又轉隊啦。我睇下先，而家轉水隊啦，係可以轉水隊咯。唔係呢隻嘢咧 OK 核突。馬路係啦，咁係啊呢度係我自己有嘅隊啦。咁下面啱啱新抽咗就加晒咗嘅先。基本上上到 A 都已經唔錯啦。係啦，大家如果想玩嘅話咧，去 App Store 咧 ，Google Play 啊，佢 Google Play 已經有嘅啦。食埋佢先，食自己有。OK。係咯。好啦，咁大家咧，如果想加我好友咧，就係咯，係咪有冇知道碼嘅？呢個係招待碼係啦 V47P4CEG 係啦，咁用我係咩啊？我咧，冇得 at 我㗎？咦，得意嘅，唔知喎。呢度應該係呢度，追隨者唔係喎，唔知啊。總之片頭嗰度咧，應該唔知是哪一個角頭咧係有寫到我嗰個 number 嘅。咁我唔知點解揾唔到啦。係啦，咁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 like 啦，係啦，中意隻 game 繼續玩下。希望你揾到我啦。應該有方法 at 到我㗎。起碼我知道係一開始我介紹嗰陣時係有寫咩嘅，有寫嗰個曲嘅嗰個 number ID 係啦。咁所以唔錯啊，好似幾好啊，抽得係啦。因為之後再抽咧已經係50粒隻先抽10次，係啦，50粒先黐線，係啦。所以咧，我自己繼續抽，拜拜。